一家人食緊飯，但你偏偏覺得好孤獨。呢種孤獨，你未必講得出口，唔係冇人喺你身邊，而係你發現成屋人嘅軀殼都喺度，但係佢哋嘅靈魂根本就唔存在。所謂嘅團圓，根本係形式。今日想同你講嘅故事係嚟自馬來西亞作家黎子書嘅微型小說《春滿乾坤》。篇名呢4個字寫嘅係過年，寫嘅係團圓，寫嘅係一片喜氣洋洋。但你聽完個故事，會發現點解完全相反嘅？過年，一個阿媽準備咗一大台嘅餸菜，等緊全屋企人開飯。老二一家遲到，慣咗㗎啦，但總算齊人。3代同堂，塞爆個小飯廳，人聲、酒聲、電視聲混雜埋一齊，好熱鬧啊！孫女突然講咗一句：阿嫲，嗰日啊，我聽到電視上面有個專家話啊，味道係人類最後嘅記憶。我話阿嫲一定係驚我哋食咗第二道嘅嘢，就忘記咗佢啦。大家都笑，笑得好整齊，好似罐頭笑聲咁。阿媽將最後一道菜鱸魚擺上台，係佢幾廿年嚟嘅拿手好餸。大家爭住讚，話呢味餸食咗幾十年啦，食極都唔厭。呢個時候，文本嘅鏡頭靜咗落嚟。阿媽坐低，發現自己冇胃口，佢靜靜咁望住成台人。三兄弟開始講陋史、講故事，越講越大聲。突然間，啪一聲，阿爺將自己嘅筷子同碗掉咗落地。人走晒之後，屋企剩返阿爺同阿嫲。阿爺一邊沖茶一邊就話：乜嘢係人類最後嘅記憶啊？你而家輸得心甘命抵啦！嗰條鱸魚做得好一般喎，邊間酒樓叫返嚟㗎？阿媽冇即時回答，佢繼續洗碗。過咗一陣，佢先至答：福滿門。原來成台人食咗阿媽煮嘅飯幾廿年，冇一個真正記得乜嘢係阿媽嘅味道。春滿乾坤意思係大團圓、大喜慶，但成個故事寫緊嘅係疏離，寫緊嘅係爭執，寫緊嘅係人喺度，但係靈魂根本唔存在。作者用最喜慶洋洋嘅4個字去包住最冷漠嘅內容，呢個叫做以樂襯哀，更見其哀。成篇文章反差越大，個心讀起嚟就越痛。小說嘅前半部分寫嘅全部都係聲音，笑聲、酒聲、電視聲。但當阿媽靜靜地坐低嘅嗰一刻，鏡頭好似收窄咗，剩返阿媽一個人。熱鬧冇停過，但你感受到阿媽嘅心已經抽離咗整個嘅飯局。孫女講嗰句味道係人類最後嘅記憶，本身好溫暖噶。而上一輩嘅人都相信，只要佢嘅味道喺度，兒女就會記得呢頭家。但個結局好反諷，原來條魚係酒樓叫返嚟嘅。咁溫暖嘅信念，即時被拆穿。食咗咁耐阿媽嘅飯，都冇人覺得味餸唔係阿媽煮嘅。聽完之後，我自己嘅心都抽咗一下。呢個故事唔係話俾你聽要孝順咁簡單，佢係問緊一個更深層次嘅問題。節日嘅形式仲喺度啊！我哋買年花，我哋食團圓飯，我哋影全家福，形式嘢做齊啦，但個心唔喺度。我哋到底剩返啲咩呢？三兄弟為咗樓價爭執，唔係因為佢哋壞啊，係現實逼緊佢哋，將呢啲功利嘅計算帶咗返張飯台上面。冇人關心味餸係咪阿媽煮，冇人關心阿媽嘅身體。
阿媽嘅付出變得理所當然，佢嘅心思冇人分別得出。例子書冇話邊個啱邊個錯，佢只係將呢度裂縫靜靜咁樣攤喺你面前，等我哋自己去面對。我出嚟做嘢之後，就好似故事入面班仔女咁，搬咗出嚟住，一星期先返一次屋企食飯。但我阿媽每次都堅持親手煮一餐飯俾我食，由去街市揀餸、洗菜、切菜、落鑊，到上碟要灑幾粒葱花，任何一個工序佢都冇慳過。我識咗我阿媽咁多年，佢從來冇同我講過乜嘢大道理，因為佢唔識講。佢淨係識得用一餐飯去講一句佢講唔出口嘅話。我好重視你啊，女。上一輩嘅人就係咁噶啦，佢哋唔擅長講我愛你，但佢哋會將呢份心意煮入一煲湯、一碟餸入面。我而家先明白，佢哋咁堅持，其實係希望有一日，當佢哋百年歸老嘅時候，做仔女嘅依然記得阿媽煮飯嘅味道係點嘅，而呢一個係佢哋想留低嘅嘢。你哋而家仲好細個，未去到成家立室嘅階段，但呢一種疏離，可能你已經慢慢感受緊。我哋細個嗰陣，世界淨係得屋企人，但係當我哋越嚟越大，我哋嘅世界慢慢向外擴展，我哋有朋友，有我哋嘅職業，個世界好似越嚟越複雜咁，人際關係亦越嚟越多層次，我哋亦變得越嚟越現實。越嚟越多嘅計算，就算返屋企食餐飯，都會諗啊，留幾耐呢？究竟講啲乜嘢呢？屋企就慢慢變咗一個返下去食飯、見下阿媽嘅例行程序，但係個心呢？我哋有冇真正咁去陪伴、觀察屋企人嘅變化呢？例子書用好冷嘅筆觸去揭開人性入面最難堪嘅一面，家人之間嘅疏忽、遺忘、互相忽視。佢寫得咁冷，唔係要我哋絕望，佢寫黑暗，其實係想提醒我哋去追翻啲光。佢淨係想你問翻自己：我屋企嗰台飯，仲有冇人真係食得出係邊個煮嘅呢？而我喺自己嘅人生入面，仲有冇認得出邊啲係真心，邊啲只係表演呢？呢啲問題唔會有標準嘅答案，但呢個先至係文學想你做嘅嘢，陪你問，但唔會逼你答。我希望呢個頻道能夠用文學陪伴大家走過成長嘅風暴。我哋下集繼續講例子書小小說。